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香港辣媽。喺元朗想食翻啲真係好有煙火味嘅住家餸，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呢款啫啫煲。我哋辣媽每日6點到8點之間，個店一定係坐爆晒場噶啦。其實唔係我哋自我推銷，係街坊食過翻到嚟同我講，老細就係你哋呢個味噶啦。我哋其實冇乜花神嘅，最主要追求2樣嘢。第一就係食材一定要新鮮，好似我哋嘅招牌啫啫清遠雞，皮爽肉滑，超級有雞味。仲有我哋嘅啫啫白鱔，每日生猛翻到嚟，新鮮斬件，即點即啫，絕對要保持個鮮味同口感。第二樣一定要落足功夫，啲醬汁全部都係我哋自家調製，每日新鮮現調，絕對唔係出邊買現成翻嚟嘅。你睇我哋沙煲亦都係一樣，我哋一定係要用傳統嘅舊沙煲，猛火快啫，你聽個聲音就知啫啫聲，猛火鎖住啲肉汁出到嚟先有鑊氣同埋煙火味。每日聽住啲煲嘅啫啫聲，同埋見到老街坊食到滿足同放心，呢個就係我辣媽覺得最幸福嘅事。如果你都中意食熱氣騰騰、新鮮有野味嘅啫啫煲，得閒就過嚟辣媽坐下啦。